一碟咁嘅嘢，佢邊度夠飽啊？梗係啦。就算所有俾晒佢都唔夠飽。呢個。好唔好聽啊？佢貓冇狗咁靚，狗識啄住啊！雖然整罐罐頭嘅就係。我驚整到污糟邋遢啦，嗰啲濕糧。係啊，佢屙啲屎乾嘅係嘛？冇乜研究。咩？我企起身咧，佢係高頭望住我㗎一陣。咩啊？係咩？你睇下 fan 度，佢黐埋我度添啊 fan 度，你睇下。佢呢個係詐嬌嘅表現嚟喎，嗨下。等佢嗨多一次先過癮啊！